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lla，我哋一齊嚟探索塔羅牌嘅世界啊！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請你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就唔會錯過我將來嘅新片㗎喇。多謝晒！大家好啊！喺我哋今集正式開始之前，想提醒大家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啊！平時我會喺度分享每日嘅塔羅感想同心得㗎。多謝你哋一直嘅支持啊！我哋之前已經一齊睇咗大牌 Major Arcana 愚人嘅旅程，我哋已經正式進入細牌 Minor Arcana， 亦都一路睇緊權杖嘅數字牌。今集就嚟到其中一張好有代表性嘅牌，佢係權杖嘅9號 Nine of Wands。呢張牌係喺好多人成長路上一定會遇到嘅一張牌嚟㗎。好，今集我哋就嚟深入探討下呢張牌究竟代表住啲咩信息。喺呢張牌度，你睇到啲咩呢？喺權杖嘅9號呢張牌上面，你會見到一個人企喺前面，手揸住權杖，神情警覺。佢頭上包住繃帶，象徵佢之前受過傷，經歷過挫折。佢而家嘅狀態唔係進攻，而係守住自己，守住成果。唔係因為武力，而係因為學識咗保護自己。後面排住嘅8支權杖，就好似佢一路走嚟嘅經驗同界線，喺度提醒你，你已經累積咗足夠嘅能力，可以撐落去。成張牌只係喺度講一句話，你可能攰，但你仲企得住，你仲未輸㗎。權杖9一般係代表住堅持到底，撐住最後一關。你已經行咗好遠，受過傷，所以更加戒備。而家要做嘅唔係再證明自己，而係守住界線，照顧自己，撐埋最後一步。但係要記住，防守係保護，唔好變成恐懼啊！一句講晒，再撐多一步，就到終點啦。好，跟住呢，等我俾個簡單嘅例子大家啦。如果占卜嗰陣時見到權杖嘅9號牌，可以點樣解讀呢？一個最簡單嘅塔羅陣係會抽3張牌，分別代表住過去、現在同未來㗎。如果權杖嘅9號喺過去嗰個位置嗰度嘅話，你之前可能經歷過一段好攰、充滿壓力嘅時期，雖然受過傷，但你仍然撐住，冇放棄啊。如果權杖9喺現在嗰個位置嗰度嘅話，而家你已經接近極限，但仲未完，再撐多一步就會過關㗎啦。如果權杖9喺未來嗰個位置嗰度嘅話，未來將會有一段考驗耐力同埋意志嘅時期，要保持警覺同埋堅持，你守得住㗎。希望今集幫到你更加理解到呢一張權杖嘅9號牌啊！多謝你哋今日收睇我呢條短片啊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我哋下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